咁我上個禮拜終於考完6年級醫科生最後一個試啦。咁我呢6年嘅拼搏咧，終於都完咗啦。咁喺呢個禮拜我就有時間諗下，其實呢6年咧，我究竟學咗啲咩咧？唔通呢6年淨係為咗個醫生名同埋一啲醫學嘅知識？咁喺呢度我就想分享啲呢個6年嘅最大嘅得着啦，我啲 highlights， 我啲威水史啦，同埋我有啲好刻骨銘心嘅教訓啦。咁其實第一條問題我通常都會聽到嘅就係，其實呢6年入邊最難係邊一年啊？如果以時間嚟計嘅話咧，同埋以知識嚟計嘅話咧，我覺得時間就係6年級啦，知識就係2年班。2年班係點解咧？係因為時間表係咁樣嘅。咁就第2年咧，其實係以1年嘅時間去將你全身內外系統由頭到腳咁樣都學識晒。所以其實你溫故知新嘅時候，你仲要學新嘅嘢，不斷學新嘅嘢。所以去到第4、5個 block 嘅時候咧，我已經係冇乜機會去好好咁吸收新嘅知識咯。咁但係最後都覺得第2年班係好 fruitful 嘅，你好似真係明白成個人係點樣運作啊，同埋每一個系統嘅功能咁樣。但係以時間嚟計嘅話咧，一定係6年班，因為我哋呢個以每7個禮拜1 block 嘅系統咧，真係幾長嘅。你係8至5，譬如返學嘅時候啦，夜晚食完飯就要溫翻今日嘅嘢。如果你好彩有啲時間又唔使出街嘅話咧，就可以預備一下聽日嘅嘢。跟住仲要每7個禮拜就有一個小測，咁所以都幾大壓力㗎。所以好彩嘅就係我第2年班嘅時候，我學識嘅第一個 learning point， 最緊要嘅 learning point 就係用時間表。即係我哋肯定聽過好多次時間表，我自己都聽過好多次，直至我真係第一次去設計我自己中意嘅時間表咯。所以當時運用時間表呢樣嘢之後咧，佢點樣幫到我咧？就係我多個時間去做 gym， 去做我嘅喜好，去同親戚玩。甚至係有啲親戚問我嚇，你唔使讀書嘅咩？你可以成日嚟嘅。咁當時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其實個個人都要閉關啦。原來嗰陣時我係用咗一個比較對我有利嘅方法，就係用4個鐘嘅 blocks 去處理嗰日所學習嘅嘢啦。因為後尾我懶咗冇用時間表啦，我先知道其實如果你唔用時間表嘅話咧，你就會好容易進行咗個慢跑而唔係快跑。慢跑快跑係咩意思咧？快跑就係你用一個好高效率嘅時間，用短時間去處理你所需要做嘅嘢，而慢跑咧就係你冇咁高效率，但係攤開嚟做。咁我2年班咧就係用咗呢個時間表啦，我用4個鐘嘅 block 去做晒我今日所要學習嘅嘢。而如果我當時想分心，想好好咁休息，想篤下手機嘅話咧，我就會諗但係我呢4個鐘過咗之後咧，就唔會再翻嚟做噶啦。咁所以我靜下先唞啦。咁就其實 free up 咗我好多時間咯。仲有另一個 hack 就係咧，時間表要前一晚去設計，咁你先至唔會嘥嗰日譬如瞓醒覺嘅精神去度下你今日想做嘅嘢，而係即刻可以 tackle 你今日所需要做嘅任務咯。好啦，咁第2個 learning point 咧，就係你所做嘅嘢同埋你所唔做嘅嘢咧，都係有好大嘅影響力。Both action and inaction can make a difference。我哋用 action 做個例子先啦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哋就上呢個 tutorial， 咁就有10個同學仔咧係圍住一個醫生去上堂啦。咁我有個同學仔咧係好想做外科手術嘅。每一個同學仔咧係要去學一個病人嘅病歷啦，1至2個病人嘅病歷，咁就要熟讀佢，同埋要預備一下醫生可能問嘅問題。咁佢就會問點解手術要咁做啊？點解佢有呢個病啊？佢有咩risk factors 啊？嗱，我哋輪流去咁樣 present 嘅。我哋 present 之前咧，個好有熱情嘅同學仔就話：醫生，我今日有個好得意嘅 case，我陣間同你分享啊。咁個醫生就話：係。咁我陣間就要好好聽下咯。咁我哋逐個分享啦，1、2、3、4、5個同學，去到第6個就係佢啦。咁佢就開始講嘅時候咧，因為其實真係好罕有個病，我哋全部人都好俾心機聽。好啦，咁佢講完咯。其實因為呢個病實在係太罕有，我哋都唔係太識好多啦。咁我哋都覺得講得幾好啊。但係呢個醫生就即係顧問醫生啦，佢就話好啊，都 present 得 OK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得。咁第一條係都算係基本嘅問題。咁但係呢個同學仔都已經唔係好答到，有啲猶豫咁樣去講。去到第2條咯，我哋都已經 feel 到個醫生唔係好滿意嘅啦。但係第2條嘅時候，佢就又要諗一陣，跟住最後都答唔到啦。咁個醫生就開始有少少唔滿意，即係佢咁雀躍，佢咁好心機預備，但係居然連第2條問題都答唔到嘅時候咧，第3條問題再答唔到，佢就發火啦。佢就話：同學啊，其實你知唔知咧？我哋全部人都好俾心機咁聽你講嘢，我以為你會做得好啲添。
跟住個同學好似冇答到，好似呆咗，即係都估唔到醫生原來會直接咁樣鬧佢啦。咁我當時心諗咧，我嘅真實感受就係、其實唔係啊，我聽佢咁樣 present 都已經學咗好多嘢啦。再加上呢個醫生咁樣問問題，都令到我知道，今晚原來同埋就算之後我 present，我都要預備呢啲問題咯。咁但係個老師見到佢未答嘅時候咧，佢又再嚟多句：你知唔知你嘥緊我嘅時間同埋呢個全部嘅時間㗎？我哋好認真咁聽緊㗎喎。咁我就覺得呢個唔啱嘅。我當時見到全部都係靜咗，個當時嘅氣氛好緊張啦。個同學都冇答，咁我就直接講啦。其實都唔會喎，我哋都學到好多嘢㗎啦。跟住我見到又係靜咗啦，跟住全部同學咧都望住我，哇咁大膽嘅，即係佢個眼就係咁嘅樣，哇咁大膽嘅。跟住我自己都呆咗，因為咦個醫生冇講嘢喎，唔通我真係賴？咁我當時驚咗，但係我都覺得我要話俾個醫生知，同埋我要話俾個同學仔知，其實我唔覺得你嘥緊我哋時間咯。咁後尾個醫生咧最後都 OK，佢話係啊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傾啦。件事好似冇咗咁樣。去到最後個同學仔都同我講話，哇，你都幾識俾情緒價值㗎喎。我諗緊，如果我冇講呢番説話嘅話咧，可能個同學仔自己都會覺得，唔通我真係準備得好差，同埋我真係嘥緊佢哋時間。可能佢會有個好唔好嘅負面情緒繼續醖釀落去。但係只要我咁樣講出嚟，話俾佢知，其實已經好幫到手。即係我咁樣講呢番説話出嚟，而唔係就咁收埋沉默。其實已經好大分別咯。第二個例子就係好小事嘅啫，但係我哋當時係要上一個40個同學仔上嘅堂啦。咁呢個老師一出名咗係會鬧爆人，出名咗係會好彩，甚至會有少人身攻擊添嘅。咁咧，我哋可以選擇，因為我哋早到，我哋可以選擇坐最後嗰一排啊，定係坐頭嗰兩排。咁我當時就，喂，不如我哋今日坐第二排啊。咁我當時諗起嗰番説話就係、你最唔想望嘅地方，就係你會獲得最多收穫嘅地方。咁我就想試下 apply 下呢一句咯。咁我就話：喂，不如我哋一齊坐啊，唔怕嘅。佢就算真係鬧嘅，咁我哋真係唔識啊嘛。有幾個同學仔全部都驚嘅，但係見到我咁樣 OK 咧，佢哋就一齊坐咯。去到最後咧，我哋坐前排就越嚟越專心，越嚟越答到問題，越嚟越唔怕咯。咁嗰堂講嘅嘢，我甚至去到而家都記得添。我覺得如果我坐尾排嘅話，可能會發下夢啊，篤下手機啊，甚至之後嗰幾堂都會繼續發夢咯。第三個要點咧，就係、其實每一個人都係見步行步咯。每一個人都可以做足最大嘅準備，但係你永遠都有啲嘢係唔知嘅，你永遠都有啲擔心位咯。Everyone is doing it scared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咁就翻去 Year One，我哋有個課堂叫做 Problem-Based Learning（PBL） 咯。就係呢10個同學仔要圍埋喺度討論緊呢個工作紙，想我哋講嘅嘢啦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我係好大衝擊，我唔知道我哋要點樣講啊。其實係有人問我哋問題啊，跟住我哋答啦，定係我哋自己要主動去諗啲嘢講嘅咧？咁所以頭半年咧，我都係喺度嘗試摸索緊，其實要點樣運作嘅呢件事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最大影響嘅有一次就係我成堂2個半鐘嘅 PBL 一句嘢都冇講過咯。呢個已經係第4、5堂噶啦。咁我就嗰日翻屋企，我就同阿爸阿媽講：爸媽唔得，我今日咧 PBL 一句嘢都冇講過。我由而家開始，我下定決心，我無論點我都要嘗試講我所諗嘅嘢。因為即係其實我冇講嘢嗰啲時候咧，其實我係好努力咁 research 緊，我係度緊點樣講啊。但我度到嘅時候咧，同埋準備醖釀嘅情緒、勇氣嘅時候咧，已經去咗下一個 point 啦。咁所以，我當時以為其實每一個人咧講嘢好流利喎，佢哋都係有十足準備同埋完全唔驚嘅時候先至講咯。但係其實唔係嘅，我之後即係去到第3、4年班問翻我 Year One 嗰啲 friend 咧，佢哋話其實冇啊，都唔知自己講乜嘅，都係見到啲咩就講咯。咁所以其實知道咗呢一個 point，everyone is doing it scared 之後咧，我就放膽啲去做。你有信心，你要相信自己係度到一半，你要相信自己，你可以行埋個下一半咯，即係見步行步咯，真係。但係呢一樣嘢你係要試咗，跟住係摸索緊嗰個時候，你再行到一步咧，先至會真係話咗俾你知，其實你可以相信自己。你就算唔真係知道晒每一步點行，你每一個 outcome 係點，你都可以繼續去咯。
咁除咗 PBL 教到呢樣嘢俾我之後咧，答問題都係嘅。其實有時佢問一條要諗嘅問題咧，你冇可能5秒就諗晒成條問題點樣答噶嘛。但係你要相信自己，你講下就會順啦。咁其實我個人咧有啲咩改變咧？除咗啱啱嗰啲人生道理之外，咁我就要講少少經先。其實大學咧係由一個中學生一個跟時間表、跟學校派嘅時間表啦，去廁所要問批准啦，一返屋企就打機啦嘅中學生，要變到一個社會嘅棟梁之前嘅呢個階段啦。咁所以大學咧係要你學識點樣諗嘢，學識點樣溝通，學識點樣講你自己嘅諗法，同埋你要學識人際關係啦。大學其實係真係諗嘢同埋寫嘢同埋講嘢嘅地方嚟。嗱，咁講嘢我覺得係最大嘅改變。咁你諗翻起其實 Year One 咧，我當時其實中學讀國際學校，但係我 Year One 有個 friend 就係外籍人士啦，咁啊初次識嘅。我記得同佢搭地鐵嘅時候咧，我成程10分鐘，淨係能夠講到 Oh yeah，oh really，oh yes，okay，即係講到呢啲單字，完全冇唔係一個有效嘅溝通嚟。但係去到6年班，我有幸同翻佢做同一個 groupmate，咁我就記翻喺嗰陣時同埋而家我係嗰個溝通嗰個分別啦。但係嗰個真係好蠢啊！點解我淨係可以講到一個單字嘅全部都？不過同埋除咗講嘢之外咧，講嘢嘅語調都好緊要喎。我哋以婦產科嚟到做一個例子啦，即係男仔啦，去婦產科啦，你要同佢做個壓取檢嘅檢查，其實都係即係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私隱嚟㗎嘛。對佢哋嚟講係一個俾個陌生人做檢查，雖然係有用嘅，但係都係一個唔係咁容易話 say yes 嘅嘢啦。咁所以我哋更加要用好嘅技巧去令到佢哋覺得安心，用好嘅技巧令到佢哋知道其實唔會有事嘅。咁我當時就知道其實女士佢哋係好不安嘅，咁我就用個好溫柔、好專業嘅語氣，我就會話：女士你好，我係港大醫學院6年級生，我姓謝嘅，今日想同你做一個婦產科嘅檢查，請問你同唔同意咧？嗱，陣間可能會有少少痛嘅，隨時痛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停嘅，我哋隔離都有醫生睇住啊。即係每一次都會咁樣講，慢慢講，我話俾佢哋知幾時可以停，話俾佢哋知有啲咩要預備咯，而唔係喂，女士你好啊，今日想同你做個檢查喎，得唔得啊？咁佢哋就哇呢個人係咩事啊？而呢一方面咧都可以應用喺唔同嘅地方，所以語調、你講嘅字、你講唔講到流暢，都係呢我最大嘅 transformation。第二個最大嘅轉變就係我而家識得自己揾嘢俾自己做啦，即係諗翻起中學嘅時候係全部都係幫人安排晒。哦，你參加到籃球班啦，跟啦。哦，你今日翻學啊，今日跟住個時間表去啊。哦，你唔知揾咩書啊，跟住老師嘅工作紙嘅 workbook 去做啊。但係去到醫學院啊，佢係俾啲 PowerPoint 嚟，淨係俾啲 recording 嚟，你要自己去讀，你要自己用時間去睇，你要自己問問題，你要自己去安排時間，幾時去做邊樣啊。咁所以其實個自由度係大咗好多啦，相反嘅要求都高咗好多。要求係對你自己嘅自律性啦，你知唔知自己想去邊啊？你嘅目的係咩咯？咁我就喺2年班嘅時候安排咗我3年班咧會去呢一個格拉斯哥去讀癌症。咁喺嗰一年咧，其實都轉變最大咯，我覺得，因為喺嗰年我揾到我嘅興趣啦，我就識打泰拳啦，我就不斷揾唔同嘅班去上，我上 Toastmasters， 即係一個課外活動係講演講嘅，同埋揾到個信仰啦，所以基本上係好忙，但係其實我大可以係全年都留喺我間房度，乜都唔做，淨係返學放學煮飯俾自己食，我大可以係咁嘅，我大可以係做廢青嘅，但係就係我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，而我去爭取。好啦，咁講少少挫折位啦，同埋有啲我覺得自己可以做得好啲嘅地方咧，就係我哋有一個考試咧，叫做兒科嘅 OSCE， 咁就係一個4分鐘加4分鐘嘅考試嚟。咁呢個分數咧就會定你差唔多成年1/3嘅分數啦。咁我哋都知道呢個考試係好緊要，咁我就同班 friend prep 咗可能30幾個可以出嘅課題，有幾個咧佢就已經翻炒咗好多次，咁我哋就覺得唔會再咁樣去考一次我哋㗎啦，咁就冇擺太多時間。咁但係可惜，我第1分鐘坐喺嗰個班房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呢一個兒科嘅主管啦，咁就都有少少壓力。咁再加上我見到個課題已經係嗰條我哋冇乜 prepare 到嘅課題，咁我知唉得啦咁次。
prep 咗咁耐幫唔到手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知道我哋練咗咁多個口才咧，其實係幫到手嘅。咁所以都起碼有啲渣拿。咁但係無奈就係嗰3個好重要嘅 point 咧，關於個病，咁咧就最後嗰2個。咁所以就搞到啲個印象分係不斷下滑。咁就呢8分鐘就唔會好高分啦，但係我都 pass 咗嘅。咁就嗰日我都幾沮喪㗎，因為我覺得自己 prep 咗咁多，預備咗咁多，同 friend 即係努力咗咁耐，肯定會有啲成果啩。但係就係偏偏遇到我哋冇 prep 到嗰一條咯。嗰日我都要用咗差唔多半日去平復自己嘅心情，但係因為呢個試考完之後，仲有5日就考第2科啦。咁其實冇乜時間容許我哋去沮喪、去下沉太耐咯。係咯，嗰一次我回復自己嘅心情都對我嚟講幾重要嘅，因為我知道係淨係得我可以解決到我自己嘅心情。咁我當時就將呢一個病，我講唔到個 point， 我應該講到個 point， 咁我就 mark 低咗喺個 document 度，mark 低咗喺個份文件度之後咧，我打晒我所識嘅嘢，同埋研究晒最重要嘅點，跟住我就儲存個 document， 我 save 低咗佢，我刪咗佢，咁就當自己係為呢個考試嘅一個句號咯，咁就 move on。第二樣嘢就係嘗試唔一定成功，但係你唔嘗試就只會留喺第一步咯。咁點解咁講咧？係因為其實我哋醫學生想去啲好大競爭嘅醫院咧，好高競爭嘅科咧，其實出一張紙係對你嚟講好大幫助嘅。出張紙即係你要揾個醫生啦，跟住你哋要做一個研究仔啦，你可以做網上嘅研究啊，你可以做病人嘅研究都得。咁但係就要出到一張紙咯。咁啊當時就揾咗2個醫生。2個都失敗收場，因為第一個就係佢話佢老細去到最後覺得呢個研究其實唔可行，即係唔係太幫到手啦。第二個就係寫一張紙出嚟，喺學校攞咗啲獎嘅，但係就係冇紙願意，即係冇 publisher 願意去出呢張紙咯。我後悔嘅位就係其實我應該繼續去嘗試咯。我應該又或者早啲去開始嘗試出紙嘅呢個機會，因為我有啲朋友其實係 Year 1已經開始出啦，咁就有啲後悔，唔係識太多啦嗰陣時，同埋又或者冇遇到啱嘅人咯，咁呢個都係我控制範圍之外嘅，純粹就係有少少遺憾，就係好似努力咗咁多，但都係冇收穫，有少少似去翻 PD OSCE 嘅嗰個遺憾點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就係呢6年我嘅高峰位啦。同埋我啲少少嘅遺憾啦，同埋我學到嘅嘢，咁唔知未來會有啲咩等緊我，唔知見習醫生嘅時候，我呢啲學到嘅點咧，會點樣可以用得翻啦？係啦，總括而言，我呢6年都的確改變咗好多，都好開心我踏上咗呢條路咯。因為呢一條成世都要學習嘅路咧，我知道我唔會悶啦，同埋都會不斷好有挑戰性。最緊要係知道我無論我做邊一行，最後邊一間醫院都好咧，我都一定會幫到人。好。